喂，大家好喎！咁啊，今集咧就同大家介紹嘅遊戲咧就係一個兵臨城下，係一個身份陣營遊戲啦，再加卡牌建構啊，即是 deck building 嘅遊戲嚟嘅。咁咧呢隻 game 咧其實就用翻個三國主題啦，咁見到有趙雲啊、小喬嗰啲啊，咁有身份陣營啦，咁就十分有呢個三國殺嘅影子嘅。咁啊，而我玩完呢隻遊戲啦，咁我覺得呢隻遊戲咧都非常之幾好玩嘅，幾值得介紹俾大家嘅。咁我覺得係可以取代三國殺嘅，即係你如果覺得三國殺而家咧，即係啲新卡啊，啲規則咧，即係又難啦，啲新卡啲效果又長啦，成篇論文咁樣噶，咁你覺得又教啲新人咧玩咧，完全冇興趣喎，三國殺。咁你可以試下玩個兵臨城下嘅，呢個我講嘅嚇。首先一啲卡牌效果好簡單啦，係見到啲咩小喬啊，你嘅所有部隊嘅戰力加二咁樣，全部都一句起兩句止嘅嚇。咁就同埋都非常之簡單嘅，唔會三國殺嗰啲勁複雜。咁佢簡單嚟咧，佢亦都有啲深度嘅，即係啲策略去玩嘅。因為佢加咗呢個 deck building 嘅環節啦，咁就係你去攞卡咧。你就揀金木水火土呢5個牌符去攞嘅，咁你就出呢個兵符卡啦。咁你出兵符卡時咧，就可以呢5個牌符裏面任揀一張牌咧，就直接咧拎上手牌度嘅。咁你以後咧就可以有呢張牌去用噶啦。咁就有一個 deck building 嘅位置啦。咁除咗呢啲基本嘅金木水火土牌之外咧，咁仲有一啲傳奇卡。咁見到就有啲武將啦。咁亦都有啲謀略卡嘅，咁呢個傳奇卡咧，只限有人出呢個將領卡嘅時候咧，先至可以用嘅啫，先可以有嘅啫。咁就係你出將領牌咧，咁你就會抽一張卡先啦，自己，然之後咧就可以輪流咧順時針咧，就喺依3張嘅傳奇卡裏面揀一張咧上手啦，或者咧如果依3張唔滿意啊，咁你都可以喺度盲抽嘅，咁就係個攞傳奇卡。嗰啲即係好出名嘅武將啊，嗰啲成語啊，嗰啲神機妙算都喺度可以見到啊。咁就要將領卡。咁又係目的咧，就係要打呢城池嘅。咁啲城池上邊咧有啲唔同嘅勢力啦，魏蜀吳群雄嗰啲啦。咁每個玩家咧都有一個身份牌啊，魏蜀吳嗰啲啦，仲有個梟雄。咁梟雄就好似三國殺嘅內奸咁嘅。咁如果你6人玩咧，就會有2個梟雄啦。咁啊，又係好似內奸咁咧。咁嗰2個梟雄唔係同一隊嘅。咁又係冇端就係咧，你要打翻有利於自己勢力嗰個城啊。即係譬如咧，假設你魏國咧，你就會想打合肥，因為合肥有個魏字喺度。咁但係因為佢冇呢個蜀字啊，所以蜀國就唔會想打呢個城嘅。有少少歷史根據我估係咁你就咧你只要咧儲齊啲部隊夠呢個右下角個城池個戰力的話咧，就可以喺完聽啊，即係你完結回合嘅時候咧打呢個城咁打完之後就喺呢個牌庫咧補翻一張新嘅城池出嚟嘅。當呢一個城池牌庫啲牌咧用晒拎晒出嚟嘅時候咧，你再打埋最後一個城之後咧，咁就會結算嘅，咁就會大家打開身份牌啦。咁咧就睇下大家你打嗰啲城池嗰啲嗰啲勢力嗰啲 logo 咧，同你自己勢力個 logo 相同的話，就會計分嘅咁如果我魏國呢個咧打呢個就會有1分啦。咁但係我係蜀啊嘛，所以咁我蜀咧就我打呢張漢中啦。咁我會攞呢啲標記嚟計分嘅咁我就有一個1分咁啦。咁呢個玩家 A 咧就有漢中啦，玩家 B 個蜀咧可能佢打咗呢個益州，咁佢都有1分嘅。咁就所有相同勢力嘅玩家就將佢啲分咧合計加埋，講邊個勢力嘅分最多就會贏嘅咁梟雄咧就係咧你打嗰啲勢力卡翻嚟之後咧，咁一定會有啲勢力咧係會冇嗰個在場係冇嘅，喺個 set up 上面會令到咧個場上冇嘅。譬如今鋪咧5人局就有群雄同蜀啦，同埋梟雄啊嘛。咁所以咧魏係唔在場嘅，咁所以梟雄咧就要打啲魏嘅嗰啲城池翻嚟。咁每一個魏嘅城池就會令到梟雄有1分啦，因為魏係冇在場啊嘛。咁如果打和分數的話咧，就睇下其他
你打喺城池卡上面咧，唔係你勢力嗰啲 logo 嘅分數啦，即係譬如我係蜀啊嘛，咁所以漢中呢個咧就有個魏啦，益州有個群啦，咁所以就有個打和個 tie 逼分就有2分咁樣。咁遊戲嘅目的就係咁樣。咁遊戲流程咧就係都係嗰啲咯，即係出牌階段啊、結束階段嗰啲嘅。咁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嗰個出牌階段，第一咧就係咧你每個回合只可以出一張部隊卡嘅，咁就係咧啲士兵啊、啲大將咧個卡嘅屬性係部將啊、部隊 OK。咁每個回合只可以出一張嘅啫。咁其他謀略啊、資源卡咧就可以出幾多張得嘅。咁出牌區就出幾多張牌都得，但係就每張部隊卡只可以出一張。咁攻城卡就係你完結回合，就頭先我所講咧，你就可以選擇去攻城嘅。咁你計下你自己個出牌區咧，嗰啲部隊卡嘅戰力加埋啊，咁左上角咧就有個數字噶嘛，啲部隊咁加埋晒咧，你夠嗰個城池嗰個戰力咧就可以打嘅。咁但係打翻嚟之後咧，你見到每個城嘅下邊有個戰損 X 嘅，咁戰損個數字啊代表你要死幾多人咧先可以得嘅。即係我呢個夠12戰力打翻嚟咧，你要死總共7戰力嘅部隊咧先可以嘅。咁我譬如呢個死7，咁我死呢個趙雲加小喬咁嘛7咁樣，咁啊死嗰啲人咧就會去你個棄牌區度嘅，咁就係棄置呢牌，咁啊戰損咁樣。咁啊結束階段同準備階段都係嗰啲有卡效係嗰個階段做就嗰個做啦咁樣。咁就係成個遊戲嘅玩法啦。咁你聽到都非常之簡單。咁啊，呢個卡牌建構個位咧，佢都有個金木水火土啊嘛。其實就用翻呢個中國五行嗰個雙克嘅。佢每一個屬性嘅卡牌都有個特性嘅，就唔係亂嚟嘅。即係譬如假設火咧就係玩咧多怪仔嘅，即係細怪嘅啊，Swarm嘅。咁而水克火就係因為水咧係控場嘅，即係可能令到一個玩家嘅所有部隊全部夾一戰力咁樣，咁就克火嘅嚇。如此類推，咁咪就有翻嗰個克仔喺度啦。咁而呢隻 game 咧，我覺得咧，即係身份證人 game 有個缺點咧，就係你唔一定要多人玩嘛。咁我覺得呢隻 game 咧，少人玩都好有趣嘅。尤其是1v1啊，即係2個人玩啊，2個人玩咧，呢隻 game 都係冇問題嘅。咁2人玩就唔玩勢力咯，其實就係鬥打啲城咧啊，上面有幾多格仔就有幾多分嚟嘅。咁同埋呢隻 game 咧，點解啱新手玩咧？除咗個規則簡單啦，同埋喺卡牌效果都簡單易明之外咧，咁就係呢隻 game 咧，其實都幾高運氣嘅要素嘅，因為你咧你買卡咧就唔係一般嘅卡牌建構卡可以揀嘅，你只係揀緊個屬性嘅啫嚇。譬如假設我想玩呢個多怪仔玩火嘅，咁未必係抽到嘅，因為譬如火裏邊都好多唔同嘅卡，有20張，咁你可能咧裏邊其實都係抽啲。你唔係咁想要嘅卡嘅，有時都唔係真係嚇，咁就都有個隨機性喺度。咁同埋嗰個將領咧，即係傳奇卡嗰啲咧嚇，咁你可能即係你場上嗰3張唔係咁想要啊，即係唔係咁啱你要打個組合咧，你會慢抽啊嘛嚇，咁都有個運氣啦。同埋咧，再最後就你自己個牌庫嗰個卡牌建構管理啦，咁就係你雖然呢隻 game 買翻嚟嘅卡係直接上手牌，咁但係用完之後咧。所有嘅謀略卡同資源卡咧，用完就會即刻棄牌一次性嘅啫。只有部隊卡咧，只可以留喺場上邊嘅啫。咁所以咧，你之後要再抽翻啲靚卡，譬如將領卡啊，或者金行軍呢啲，雖然係起始牌係幾勁嘅卡咧，你想快啲抽得上手咧，其實都係運氣嚟嘅。即係如果你你個牌庫冇晒牌啦，你要抽牌個牌庫冇晒牌的話咧，你就會將你棄牌區嘅卡咧，全部咧去洗牌。擺翻喺個牌庫度嘅，咁如果啲靚嘅牌喺牌庫底咧，你就會慢個人去抽翻啲靚牌，咁都有個運氣位喺度啦。咁所以就我覺得呢個身份證 game 加咗呢個慢抽嘅卡牌庫建構遊戲嘅機制落去咧，我覺得係幾正嘅，即係有得控制得嚟咧，都有啲運氣俾你，咁就唔會話俾老手咧熟規則就可以一定贏新手嘅。同埋啲 game 咧係因為勢力 game 啊，同埋咧嗰個分數咧係見到嘅。即係慢慢嚟，因為你就算你玩得好勁都好啦，你每回合咧只可以喺攻城階段只可以打1個城啫，冇得一次去打2個城嘅。就算你好勁啲戰力都，咁所以你會見到邊一個慢慢咧去即係高分嘅，咁你就可以咧圍毆嘅嚇，即係你見到個老手咧玩得勁好嘅勁高分啦，你可以圍毆佢2抽1甚至3抽入去咧，咁所以都未必贏到嘅個老手度。咁我覺得都係做到嗰個
新手啊或者推坑場一個重點位咧，就係唔可以老手屈機嘅。我都覺得呢 game 係做到。咁啊，呢 game 咧仲有想講就係超靚嘅。咁你見到呢個係個TTS mode 啦，咁所以啲卡咧就唔係好靚嘅，即係嗰個掃描嗰個質素啊。咁啊實卡咧其實咧佢啲畫咧係幾靚嘅，你可能都 feel 到啊，呢個小橋啊呢啲城池卡咧其實都冇乜所謂嘅，係咪？但係都可以畫得幾靚嘅嚇。咁我覺得同埋啲layout 啦，見到個兵臨城下個牌庫個後邊啦，啲 Helper 卡咧都做得幾靚嘅。咁我就覺得呢個 game 有幾值得推薦俾大家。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玩咧，咁可以聯絡翻期間咧去 book 位玩啦，或者咧去同我哋去買都可以嘅。咁啊，有問題咧都可以歡迎下邊留言翻啦。咁如果想睇更加相當多嘅桌遊嘅影片咧，可以 subscribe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啊，同埋咧記住幫手咧就讚好同埋 share 個影片咧，俾更加多朋友仔睇啦。咁啊，今日嘅影片去到先，下條影片再見，拜拜。